各位香港嘅朋友仔睇過嚟啦！如果近期咧有關注中山城區樓市嘅咧，不妨睇下呢條片，因為而家中山城區我哋嘅成城南岸啊，而家搞緊特價，首期3萬蚊，月供3000蚊唔到咧就可以攞到一套3房單位，而且係帶埋裝修嘅現樓，送埋全屋家私家電俾你，送一個產權車位添喎。咁我而家呢邊嘅生活配套咧都可以睇得到。2個大型商場，咁呢一個係萬文匯入邊啊，吃喝玩樂啊，飲茶啊，各種美食啊，非常之齊全嘅。對面嘅話仲有一個我哋嘅保利國際廣場商場嘅，有艾美酒店啦，5星級酒店嚟嘅。咁有大名茶樓啊，各種嗰啲品牌服飾全部齊晒嘅。咁對面嘅話就有一個1+1大型超市嘅，3個商圈圍繞住呢個屋苑，所以講喺呢邊生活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喺上城南岸呢邊嘅交通配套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㗎。咁我身後呢個呢，就係香港直通巴士車站，我哋嘅港口站㗎啦。咁呢個站呢，每日都有40幾個班次呢，係往返我哋中山同埋香港呢邊㗎，非常之方便。基本咧每個鐘頭都會有一班車嘅。咁喺呢度出發嘅話，5分鐘咧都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北站嘅。咁你喺西九龍嗰邊坐高鐵去到廣州南站，再轉翻我哋中山北站呢邊嘅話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㗎。咁未來嘅話都會開通呢個中山到深圳或者到西九龍嗰邊嘅高鐵站嘅。咁我哋呢邊嘅話仲有一個濕地公園，港口嘅濕地公園啊。入邊咧都係非常之大，環境非常之靚仔嘅。每日晚頭黑咧都有好多市民喺入邊遛狗啊、散步呢啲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去翻實體樓嗰邊去望下我哋嘅示範單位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嚟到實體樓呢邊啦，可以睇到呢邊咧係2部電梯4個單位嘅。咁呢個面積咧就係88平方，最實用嘅一個面積㗎啦。佢係做翻4房嘅。咁入到嚟嘅話，呢邊有個下軌位置係預留翻俾你嘅。咁呢間房咧係全進送空間嚟嘅，可以作為私房又得，作為兒童房又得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就係客廳，開間3米半嘅，出到來陽台同樣係3米半，非常之舒服嘅露台。可以睇到成個小區花園同埋泳池嘅。咁呢邊咧全部都係現樓㗎啦，眼見所得啊！咁呢邊嘅話就餐廳位置，你擺個6人餐台咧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呢邊嘅話就廚房、燃氣爐、消毒碗櫃、油煙機、吊櫃呢啲全部都係幫你做好嘅，預留咗冰箱位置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公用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嘅，入邊嘅所有嘢都係眼見所得嘅。對面嘅話就長輩房或者客房，擺咗個1.5米大床。咁呢度嘅話有個兒童房，採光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呢個房。最後間咧就主人套房啦，帶埋洗手間嘅1.8米大床。然後咧呢邊可以組排到頂嘅大衣櫃，廁所咧就喺呢度。咁而家呢套單位咧就係88平方嘅，總價落到嚟嘅話都係90萬左右啊。然後咧送埋全屋家私家電，送埋一個產權車位嘅。咁我而家過翻隔離嗰度睇翻個專梯專火嘅單位先。咁而家咧就來到6棟呢邊啦。咁6棟呢邊嘅話就2梯2戶嘅，做到專梯專火㗎。咁呢個單位咧係101平方嘅，做翻3房。入到嚟嘅話，呢邊就有個玄關位嘅。咁呢間咧就係長輩房，擺咗個1.5米嘅床，同樣係睇翻南向花園嘅，非常之靚仔呢個房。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就係客廳啦，開間都有3.8米咁闊落嘅。出到嚟嘅話，仲有一個3.8米嘅露台，同樣睇翻花園嘅景觀非常之靚仔。如果買翻高層少少嘅話，仲更加之正啊！咁呢邊嘅話就係餐廳位置啦，擺咗個4人餐台，做咗個超級大嘅餐邊櫃。廚房入邊嘅同樣係燃氣爐啊、油煙機呢啲全部配備齊全㗎啦。咁過到嚟呢邊休息區，中間位置咧就係乾濕分離嘅公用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兒童房，有個超級大嘅採光面嘅。對面嘅話就係主人套房啦，最後一間。咁主人套房呢度入到嚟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度嘅話就係擺咗個1.8米嘅大衣櫃，1.8米嘅大床。
同樣有個好靚仔嘅採光面，同樣係睇翻南向花園嘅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咧就101平方，總價嘅話就係92萬。其實佢單價嘅話就比啱先嗰個87平方、88平方嗰個單價要平翻好多嘅。咁佢嘅總價嘅話，兩個單位都係92萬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同樣咧可以3萬蚊上車，而家送埋全屋家私家電，送埋一個產權車位俾你。咁如果有中意呢度嘅單位嘅話，可以 call 我攞詳細資料啊！